哋今次嘅決賽擔任評審，同埋今次環球傑出音樂青年音樂家比賽咧，都會可以擔任到呢個頒獎嘉賓嘅。嚟到今日呢一個比賽現場啦，咁除咗佢哋表演之外，你其實有乜嘢嘅鼓勵説話可以支持翻台前面嘅音樂人呢？繼續多啲練習，繼續努力啊！繼續來，咁喺未來嘅日子入邊咧，跳舞啦將會繼續舉辦有唔同嘅即係節目啦、比賽啦。陳文達先生，我希望你都會繼續擔任呢個評判，同埋將來會有機會可以見到你嘅指揮啊！相信你，我都知道指揮嘅功力都係一絕嘅。唔好咁講，真係應該有機會嘅，應該有機會。係啊，希望你可以都邀請我哋在場嘅咁多位朋友仔一齊去睇你嘅音樂會啦，好唔好啊？期待你的音樂會啦 ，thank you。